超級九唔搭八咯，原來個永福宮係搭出嚟嘅，唔係真係古蹟嚟嘅。仲要滿心期待去食呢一間所謂嘅參雞湯老店，點知日本城應該仲好味過佢咯。有燒雞添喎。不過佢入面啊裝修到懶係古色古香咁樣咯。佢就係淨係食雞同埋煎餅，但係佢逼你每人要嗌一隻雞咯。個燒雞鞋到好似煲湯肉，泰式辣醬，冇乜料，亦都冇乜味嘅煎餅，懶係滾住上有特色，但係冇乜味嘅隻雞，加咗個人參絲都係冇乜人參味嘅，勁白痴，真係冇嘢好行嘅，冇紀念品買，冇神拜，又唔使裝香嗰啲啦。跟住我哋仲要喺入邊見到有啲基建係整緊嘅咯，即係再整多啲假嘅嘢出嚟俾人睇，笑死！我去香港嶺南獅峰行好過啦，起碼宮心計都喺嗰度拍先啦。跌咗啦！